我而家咧就有件事，想問一問你同埋直播間啲人，咩事啊？因為呢件事咧，我而家即係我自己都唔知，應該要點樣，即係唔知點算啊！咩事啫？即係其實呢件事如果講起上嚟，真係成匹布咁長噶。唔好成匹布得唔得啊？短短地得唔得啊？唔得咯，因為呢件事咧要從20年前講起。屌，你可唔可以短啲多啊？你20年前講起呢度，講到而家都蚊瞓啦。我哋短說好唔好？長話短說好唔好？咁我盡量啦。係啊，你20年前講起，你講下，用咩要講到而家咁樣？你幾廿年啦過咗去，嚟我哋講下吓。咁我就即係盡量簡單啲同你講下啦。哦。咁其實咧，我咧就係一個即係對感情啊比較專一嘅人嚟噶。當時咧就即係識咗我老公啊，咁我哋兩個就拍拖咯。咁因為佢屋企家庭條件咧就唔係咁好嘅，所以我當初同佢拍拖嗰陣時，即係我父母啊一直都係反對我哋兩個喺埋一齊嘅。咁即係耐唔過，即係點講咧？我中意啊嘛，後尾即係佢哋都攞我冇辦法啦。咁你係嫁咗俾你老公係咪？後尾咧，即係我就即係嫁咗俾佢咯。但係即係點講咧？阿梁仔關注啊，忘憂草覆佢啊，然之後咧，我咧即係對感情比較專一，同埋一個即係比較保守嘅人啦。因為我保守法啊，因為當時咧我認定咗佢咧，我就等於係要同佢即係白頭到老過一生一世嘅。於是乎咧，即係佢係我第一個男人，亦都會係我最後尾一個咯。哦，即係你由始至終都係呢個老公。哦，咁你都好決絕㗎喎。係，所以即係我父母見到我態度咁決絕，佢哋都冇辦法啦，即係唯有即係同意我同佢一齊咯。咁即係你而家一直都同佢嘅。我除咗佢冇第二個男人。冇幾個男人啊，後來變咗。我直播間閪佬聽到晒啲勾三搭四嘅故事咧，佢咧就死火啦，佢自己做老作啦，嗰啲閪佬啦做老作啦，咁點啊？冇第二個男人。因為咧，你知啦，當初佢屋企條件唔係咁好噶嘛，但係我認定咗佢，後尾我哋兩個結咗婚之後咧，即係我老公啊，佢就唔想話因為佢自己自身嘅條件同埋屋企咁樣，俾我父母睇唔起啊嘛，佢咧就想話即係自己創下業啊，搵啲嘢做下。當時咧，佢有個朋友啊，即係喺海南嗰邊就即係做啲嗰啲小生意嘅。咁佢係點樣？咁我估下啦，佢係跟咗個朋友過去做生意定係你跟埋佢過去？然之後佢個朋友咧就搞咗你，然之後你就好唔情願有咗 BB。唔係。哦，唔係啊，唔好意思。即係當初佢個朋友喺海南嗰邊啊嘛，即係做嗰啲小生意啊嘛，即係都可以噶。咁咧，我老公因為同佢好好噶嘛，佢就想話同佢過去一齊啊，同佢夾夥，即係做大佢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但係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已經即係有咗噶嘛，咁我梗係想跟埋去噶啦，但係我老公佢就唔同意咯，佢話如果我跟埋佢咁樣，即係頻頻撲撲，佢就唔想我跟住佢捱苦咯，因為我屋企人。咁你到底有冇去啊？冇去啊。冇去，咁你一直喺屋企帶住個細佬哥係咪？定係陀細佬哥定係生細佬哥？陀到生。再到後尾，因為我係即係我阿爸阿媽咧得我一粒女，佢哋點會同意我跟住我老公走去外地海南咁遠啦？係咪？咁你到底係分咗手定係仲喺埋一齊嘅？冇分。冇分，咁到底你想講啲乜鬼？咁就係你聽我講落去先啦。嗱，你而家講緊第1年，你仲有19年啊，姐姐啊。雖然係即係比較長氣啲，但係小燕姐姐啊，我希望你咧即係耐心聽我講完咯。我知道，對唔住我咯。嗰啲直播間嗰啲閪佬啊，你而家講咗1年，仲有19年，你講咯，你講。咁佢唔同意我去啊嘛，我阿爸媽都唔同意啊嘛，所以當時咧我就喺屋企咁樣即係養胎咯。因為我當時同我老公結婚嗰陣時啊，其實我老公咧佢同屋企。即係未分家嘅，佢仲有個細佬噶。你同個細佬勾搭埋一齊？唔係。即係點講咧？佢阿爸阿媽咧，即係可能拉仔拉心肝咯，就好偏佢細佬噶，偏得好犀利噶。咁即係你話佢個家，你話你個家婆偏心。因為佢對我都唔係，即係態度唔係幾好噶。咁我阿爸阿媽咧就即係唔同意我即係咁樣翻去佢哋屋企嗰度住咯，驚住我受委屈啊，所以
我同我老公領證之後咧，就一直都住喺我自己屋企噶。哦，咁你住喺自己屋企，咁你個老公咧就出咗去做生意，咁你想講啲乜鬼啊？其實好痛啊個鼻哥窿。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咧，即係你聽我講完我同佢之間呢啲嘢咧，等陣你就知噶啦。咁你講咗幾多年啦？你而家即係唔好意思啊，即係長氣啲。即係當初嗱，因為我同我老公結婚咧，我阿爸阿媽咧，佢就私底下即係俾咗十幾個俾我嘅，11萬到啦。佢就話即係知道我老公屋企即係比較窮啊嘛，佢就話即係攞住呢筆錢咧，到時咧即係傍身又好，點都好啦。咁我老公佢話要出去創業咯，我梗係支持嘅啦。所以我當時咧就瞞住我阿爸阿媽，將呢11萬俾咗我老公，帶住去咗海南嗰邊同佢朋友創業嘅。你等等我先啊！呢個朋友真係笑死我，村口隻狗。你聽故事，你村口隻狗都笑得死嘅，咁我服咗你咯。你繼續講啊。因為我覺得我老公咧，佢一直都係即係點講啊？佢係有能力嗰啲人嚟嘅，只不過就係少咗啲貴人輔助啊，或者係少咗啲幫助啫。所以我就想將呢啲呢11萬禮金俾佢，等佢出去闖一闖。你到底俾咗佢未啊？俾咗。咁你俾咗佢喺嗰邊做生意係咪？咁然之後咧，但係即係小燕姐姐啊，即係令到我即係諗唔到嘅就係，佢去咗海南半年之後咧，佢就同我斷晒所有聯繫。斷晒所有聯繫，一直都搵唔到。即係而家過咗去20年噶咯。當時連我生仔都聯繫唔到佢。其實我嗰陣時好想去搵佢噶。你搵佢做乜嘢啊？你搵得到佢咩？你馱住個 BB 去搵佢，定係生咗個 BB 搵佢啊？生咗，我就想搵到佢咯，睇下究竟佢即係究竟係點，係變咗心啊，定係話點搵啊？姐姐，你20萬佢有心佢都識得死翻嚟啦。佢死咗出去20年，你點搵啊？你報案你都搵，報案報失蹤人口啦嘛，傻豬嚟嘅。當時即係我點講咧？可能又細，根本都冇諗到呢啲嘢咯。後生我就覺得，哎呀，自己個仔啱出世又咁細，去搵佢都唔現實，因為你即係點講咧，個仔都要哺乳噶嘛，係咪？係。咁我就即係點講？如果我咁樣去搵，即係我父母咧又會擔心我噶嘛，所以我就去問我家公家婆，佢哋都話唔知。佢哋都話唔知，咁可能佢哋都唔知係咪？係，我唔知佢哋。咁點搵佢啊？佢咁遠。人海茫茫，佢哋嘅態度咧，即係好冷淡嘅。佢話唔知咁樣。咁甚至乎我仔滿月，即係我家公家婆都冇嚟睇過。到我生仔到我仔滿月，點解你生仔到你個仔滿月佢都唔嚟咧？我開始咪講咗咯，佢哋本身就好偏心嘅，偏心都唔會偏到咁離譜嘅，姐姐。同埋佢哋咧一直都唔中意我呢個新抱嘅。點解唔中意你啊？因為當初咧，即係我同我老公拍拖嗰陣時，即係我阿爸阿媽反對咯，即係有嫌棄過話佢哋屋企家境唔好咯。就係咁樣而唔中意啊？咁你呢啲家公家婆都係極品嚟嘅。咁你而家係等咗佢20年係咪？吓？係。真係鈍閪嚟嘅，姐姐，唔係話我同你講啊，我即係你愛嗰啲乜嘢啫？你而家係想喺呢個直播間揾佢係咪？而家唔係。唔係點樣啊，妹妹啊，姐姐，你等咗佢20年，個仔都20歲噶咯，大佬。我仔19歲啦。唉，唔係禮金啊，係佢老豆老母俾佢啲錢啊，佢俾咗佢自己個老公啊，去咗海南做生意啊。即係我即係諗極都唔明咯，當初佢點解會咁樣？即係半年之後突然之間就即係同我失咗聯繫。其實講真啦，小燕姐姐，我真係認定咗呢個人，我真係我心入邊真係一直都有佢，我放唔低佢噶。有咩放唔低啊？佢半年冇翻嚟嘅，咁你再等佢2-3年，3年再唔得，即係點講咧？等佢2-3年，我自己佢唔辛苦，我自己都辛苦噶，係咪先？你話除非有錢攞錢翻嚟嘅啫，你乜柒都冇，你喺度等佢，你等乜嘢啊？如果俾你等唔等先啦？直播間嗰啲女人，你以為咧以前舊社會啊？唔係，我就想佢即係點講啊？俾個答案我咯，究竟係咩回事？點解會無啦啦就咁樣失聯咗？呢個朋友仔話我3個月唔聯繫，我都嫁過咯。你睇下人哋，如果3個月唔聯繫，你會點算啊？20年唔聯繫，你點算？你將最好嘅青春俾咗邊個啫？你為佢保留條坑，但係嗰條鐵已經俾人哋打到尖晒啦。
或者唔係咧，或者有其他咩事咧，我就係咁樣點會有諗嘅咧？除非佢掛咗喺牆上嘅啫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話俾你知，出邊嗰啲婆乸已經打爛晒嗰條鐵啦。你自己為咗守到條坑守咗咁多年啦，真係嘅，坑都就嚟塞埋啦，經都就嚟絕埋啦。其實人哋打鐵打到你爛晒尖晒。其實我咁多年以嚟，一直都喺度幻想緊，某日佢會突然間出現喺我面前。哇！阿梁仔，你睇下邊個微信啊？梁仔，我真係死火。阿蔡啊，你講啊。但係我一直都有打聽佢下落㗎，即係咁多年嚟，我都有一直去揾佢嘅，但係我一直都揾唔到佢。即係講真嘅，小燕姐姐，我仔今年都19歲啦。啊，嗯。